Hello，今日我嚟到深圳太子灣站，而家要去對面 K11新開嘅 K11。呢度地下大堂啦，咁呢個位好多熱氣球啊！阿亮哥就話佢喺呢個位嘅上面啊，3樓。而家我準備上去啦。靜靜地，唔係都有啲人嘅。好，上到1樓。哈哈，亮哥，Hello。就嗱呢個3樓 free box， 咁我哋就係呢度租咗一個場地啦，咁我哋就攞咗一啲標過嚟呢邊襯翻呢個牆啦。咁即係喺呢一個位 free box 嘅位置咧，有唔同嘅人咧，你哋去擺啦。咁呢個好似民族服裝咁啦，呢個係咪？係有啲都係嗰度，都係嗰度啦。跟住咧就會有啲我哋國潮嘅品牌啦。你噶啦。不過其實都好襯㗎，你睇翻呢個位啦，同翻真樂時呢啲咁樣傳統嘅文化啦，龍啊、蛇啊、虎啊嗰啲。跟住後面係有啲茶道啦，係啦。喂，跟住呢邊有。而家我喺邊啊？揸個爬先啦。而家我深圳 K11 咯。深圳 K11。你呢度係有檔嘢喎，你做老細喎而家。嗱，攞過呢度主要係 show 咯，即係俾多啲機會。呢度今日我都係帶咗5、6個，咁啊有我哋大家比較熟悉嘅真樂時啦，有克洛斯啦，咁啊有珍寶來啦，艾克啦，仲有一個自己比較中意嘅嗰個機械公爵啦。係啦，有幾個品牌。嗰個好似玩具咁樣砌樂高，我哋叫個樂高啊嘛，即係專登帶過嚟俾大家玩嘅呢啲。快到好似我哋啲京劇變臉咁啊！變臉。嗱，依家係白色噶嘛。OK。嚇，你唔需要用快進嘅鏡頭嘅，我準備好啦，開始啦。OK。2、3、4、5、6、7。嗱，點樣由一隻白色嘅錶一下子變成一隻變身紅色嘅錶，跟住突然間可以變，拆咗換第二個色。嗱，換白色咯，準備啦，等等啦，我準備好咗先，準備呢個，開始。去。都是我們自己本土的品牌，幾秒？哇！幾秒？唔知10秒。10秒都唔使喎，變衫嘅。嗱，咁我見到一個金色嘅玫瑰金啊，係咪？係啊，玫瑰金咯。呢個我見到嘅時候，我就諗起你咯。點解啊？因為唔係，即係上次我哋唔係去永慶坊嘅，係啊，永慶坊嗰個非遺嗰條街度，唔係仲有啲手藝人咧喺街邊嗰啲都係揾手係咁喺度一逐個喺度搏緊啊嘛，喺度除緊啊叫做。呢個面咧都係頭先所講嗰種工藝啦，揼啦，所以其實呢隻錶咧係有自鳴效果嘅，自鳴功能嘅，即係整點報時啊！每到整點嘅時候嗱，我而家顯示俾你睇下。咁喺萬元級別就做到有呢個自鳴功能嘅，其實依家市面上你見嘅都好少嘅，因為畢竟佢個工藝真係喺裏邊。咁所以其實我哋大家依家咁關注呢個品牌咧，係亦都值得我哋去為大家介紹咧，就係佢好堅持用一啲好傳統嘅工藝啦，尤其係用我哋一啲中國嘅傳統文化喺裏邊。所以我一直都覺得手錶唔單單係一個時間嘅載體，仲係文化嘅一個載體。係啊，所以到今時今日都點解仲咁多人中意戴錶咧？我覺得都係一個原因。我又順口講先，我見到一個朋友喎。呢個係咩咧？呢個係醒獅啊，係咪啊？係咪傳統文化？係我哋嘅文化。廣府。咁啊，點解乘機講咧？因為呢個錶，如果你係買呢隻錶，你見到個盒噶嘛？係噃。冇錯啦，我呢度同大家講一講。嗰個好靚嘅嗰個獨立嘅包裝盒就係為咗呢個系列而做嘅。咁嗰個包裝外邊嘅嗰個畫咧，嗰個醒獅就係勞倫士畫嘅。
就係你啦，就係你鋪下光先。咁我哋梁大呢度咧係咪都係臨時啊？叫做係啊，呢個位係啊，即係唔係 K11係臨時，而係呢個我哋呢個 fee 你擺呢個位係臨時。係啦，係啦。 OK，咁啊，大概可能1個月、2個月咁樣。其實都係一個月到㗎咋，一個月到係啊。 OK，咁因為我都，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咁我本身自己都有一個工作室嘅，係咁咧就長時間咧，大家我又要影相，又要拍視頻，又要做埋私房菜啊嘛，唔係好得閒嚟啊嘛，係啦。咁但係如果睇咗我哋嘅視頻，中意我哋呢啲錶嘅朋友，如果嚟到呢度見唔到我哋，亦都唔使灰心，因為咧喺好近嘅，我哋香港啦，香港裏邊咧有銅鑼灣嘅 show，咁啊跟住有尖沙咀啦，係亦都係 K11啦，K11跟住係啦，跟住又到佐敦啦，裕華門口1樓啦，地下同埋門口東華國標。係啦，咁包括我哋自己南沙嘅我自己嘅工作室啦，都幾個地方我哋都可以睇到呢啲國潮嘅腕錶咯。係啦，咁就希望大家繼續關注啦。如果都係中意手錶嘅朋友，係啦，親身嚟睇啊係唔同啲嘅。咁啊，網上面有一個你吸引你嚟睇下。OK， 多謝晒，多謝晒。唉 ，OK， 拜拜。3、2、1開始。佢嗰個係啊，錄緊啊。Yes。